我買咗好多咁。早晨，我係 Sumi，今日係 Vlogmas Day，係咪19啊？今日 Day 18。琴日喂先抹色先，我完全唔記得咗我要開箱呢一個淘寶嘅衫，所以今日朝早起身第一件事我就開咗先。我諗住而家同大家一齊試。我今次買嘅衫喺晒呢度啦，其實咧大部分都係上身衫為主嘅，我直接試上身俾大家睇。第一件呢件咧係一個啡色柳麻花 polo shirt 咁樣嘅，咁我就係貪佢易襯啦，同埋我發現咧今年都幾興呢一種類型嘅領。我發覺咧有幾種領口其實我唔係太適合着，但係呢一類型嘅開領，即係一啲比較低嘅胸口咧係比較啱我嘅。唔係太舒服，入邊有少少吉肉，但係我覺得個款嚟講咧易襯啦，幾靚啦，即係好簡單，就係立一件就出得門口，同埋暫時個感覺我覺得佢好夠暖嘅。我大部分衫咧其實都係一啲比較簡單百搭、容易襯嘅款式，因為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啲 casual 啲、簡約啲款式嘅衫。咁呢件係一件啡色斜膊，就係用嚟做下啲內搭，襯下唔同嘅款，或者就單着我覺得都幾好。不過我覺得佢個質地咧係嗰種摸落去好似好多尼龍嘅感覺啊，款式係幾好嘅，即係好易襯咯。我而家就咁樣睇到，我今次好似都買咗幾多唔同類型嘅內搭，都係一個好簡單嘅款式。黑色大圓領 crop top 呢個又係貨我可能下身襯下啲運動褲啊，比較 casual 嘅 look 都係一件就咁搞掂咯。哦，咁我順便俾呢個你哋睇下，我特登買咗一個短嘅頸巾啊，呢個係一個大地色啦，純粹咧諗住攞嚟襯下衫，咁我覺得 OK 啊，即係如果我着全身黑色，就咁搭條淺色少少嘅頸巾，然後又係一件貼身嘅上身衫，呢一件係一件 off shoulder 嘅款嚟嘅，佢個質地就係嗰啲線衫嘅質感咯。我覺得佢嘅質地唔算好舒服啦，但係其實佢成個感覺白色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幾厚實嘅，即係唔算係好透嗰種咯。又係一件 basic 嘅版型啦，一件白色少少跌薄嘅衫。佢個膊頭線位係車得比較出，所以係一個闊少少嘅領口。咁我覺得如果我入邊例如襯下啲唔同色嘅 sport bra 咧，都幾好睇嘅。呢一件我覺得係咁多件貼身長袖質地最舒服嘅一件，完全冇吉肉嘅感覺，亦都冇一種太焗嘅感覺，但係同時佢係厚身，唔會好透嘅。然後呢一件我勁中意啊，但係我就咁摸上手，我已經 feel 到佢係輕微吉肉咯。又係呢啲 polo 嘅領口，我覺得佢呢一個撞色咧係幾靚嘅，佢個質地咧都係厚嘅針織嚟嘅。我覺得揀淘寶衫，尤其是針織衫咧，最驚就係揀咗嗰啲睇落去啲針窿好大嗰啲針織啊，因為嗰啲睇落去就係偷工減料嘅感覺，咁呢個我覺得係冇個感覺嘅，佢嘅質地係舒服，但係略嫌都係少少吉肉咯。如果入邊着翻件長袖嘅打底，應該會舒服啲。跟住落嚟呢個，我係諗住當一個外套款，即係外搭咁樣着。佢係一件男裝燈芯絨嘅藍色恤衫款嚟嘅。其實咧一開頭我買呢隻色都有少少掙扎嘅，因為我自己覺得呢隻色可能有少少難 carry。可能裏邊着晒運動衫，好 casual 咁樣襯件嘢喺出邊保一保暖啊，冚一冚住啲運動衫咁樣咯。佢就係一件咁樣鬆鬆地，我覺得幾好啊，用嚟襯下衫呢啲。最後一件呢一件咧係一件 crop 嘅外套嚟嘅。一摸上手咧，佢個質感偏差，個料唔係好舒服啦，啲質地唔係好墜手嘅，同埋。你哋覺得點啊？呢個型我覺得好似麻麻地咯，佢嘅價錢係都幾平啊，好似都係100蚊，我預計之中嘅 quality 嚟嘅。就係着佢個款咯，短版有啲毛毛，近啲俾你哋睇下佢個質地咧，雖然係啲毛毛啦，但係一個比較唔舒服，係鞋鞋地嘅毛毛咯。呢條裙咧係一條偏短嘅裙嚟嘅。我諗咧，如果你本身身高係160以上咧，呢條裙貨你嚟講真係太短啦。但係我自己覺得佢個 quality 係 OK 嘅，如果呢個價錢，因為佢有佢應該要有嘅垂墜感啦，佢個布料係厚身企身嘅，同埋我都幾中意呢條裙隻色咯，因為佢係一個
比較特別嘅啡啡地卡其嘅顏色，感覺上就算嚟緊聖誕節，可能襯啲紅色啊，又或者可能我着白色、黑色甚至啡色，其實全部都襯到啊！如果想着得 Q Q 地去聖誕 party，我覺得咁樣襯都 OK 啊，襯翻對 boot 咁樣就可以出得門口。如果有邊套你哋覺得我着得好睇啦，又或者你哋如果中意呢啲買衫嘅分享呢，記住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遲啲都可以拍多少少。因為咧，我都幾 surprise，就係我間唔中又喺 IG 分享一啲可能唔同品牌嘅衫嘅 try on 啊，又或者淘寶買衫嘅一啲分享啦。我真係冇諗過，我中意着啲咁 casual、咁簡單嘅款係有人中意睇嘅，即係我完全唔係一個好擅長襯衫嘅人，但係我會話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發掘一個着起上嚟，我覺得係突顯到我自己。即係遮到缺點，但係放大到優點嘅一啲唔同剪裁又或者唔同嘅 style 咯。我今日嘅行程呢，就係我而家開箱完啦，我會喺屋企同我細妹去拍一啲都係工作上嘅嘢，然後晏少少我會出去做針灸。夜晚暫時就未有任何話要去邊度食飯啊，冇約人咯。咁我呢排我可唔可以講我自己啲嘢啫？可以啊！我呢排準備緊跑半馬啦，跟住咧上2個星期就跑量多咗，跟住我覺得我自己即刻入 overtrain，勁明顯咯，即係我都唔想承認我好廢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咧我係呢幾日完全冇胃口食嘢啦，但係又好想食啲垃垃雜雜嘢，但係我不嬲飲食習慣其實都 OK 噶嘛，跟住即係剩餐唔想食，跟住瞓得勁差，同埋成個人係完全冇心機做嘢。我今日最後着咗呢件啊，啱啱開箱嘅其中一件，好靚啊呢件，同埋好似幾暖咯。暖啊！我就咁入邊着一件長袖衫加呢件，同埋我等襯咗個眼鏡。因為我哋上年咧都有喺 YouTube 拍咗一個年度 review 啦，咁我哋就覺得，如果可以用翻嗰啲方法嚟同一啲人面對面咁樣做一個 review，好似一個 gathering 咁都幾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搞一個年度 review 嘅 workshop 咁。係啦。Let's go, let's go。係咁，我呢時咁樣講咁我佢啱啊！你想點樣配合你都係。如果未敷嘅話咧，我哋 IG 應該會有報名嘅消息喺啲 highlight 度啦，係嘛？如果你哋有興趣報名咧，可以去我哋 IG 度 DM 我哋。啱啱針嗰陣時我冇影到，我今日淨係針咗鼻敏感嗰個位，因為我唔想抹走個底妝。而家我哋諗緊食咩？諗緊食唔食呢間係咪黑白大廚？之前好多人排隊嗰間意粉啊，上環嗰間。我未食過，同埋好靚喎呢度。哇！佢呢個位 set 得好靚啊！我估佢哋係貨拍嘢。我都係第一次嚟啊呢間，我都未食過。同埋咧，因為我哋諗住一陣食完嘢可以坐低做一陣嘢，所以最後食咗呢間。我本身諗住帶你哋去食上次我分享嗰間韓國湯飯啊，喺上環嗰間。你要影 video 啊？影0.5都幾靚喎。跟住影埋我個。我影你啊！你幫我用我部電話影啊，不如。你試下個包啊，好得意啊個口感，煙煙韌韌同埋咁樣有少少一個中式，係啊中式糕點嗰個，呢個好好味。試下先，入邊係咩嚟㗎？面同入面應該係 cheese 嚟嘅。好食喎！呢個都好味，不過呢個個味道咧係啲古老嘅味。係啦。哇！但我冇諗到呢個味係咁咯。係咯，我都覺得比我想象中唔同。點解你唔食上面嗰啲粒粒嘅？嗰啲肉粒係咪肉嚟㗎？嗰啲 nuts 啊？係啊，咪開心果咯，係咪？哦，係啊，應該係開心果啊。加埋呢個食得好好味啊！呢個都好食喎。嗱，呢個就係普通啲咯。突發啊 ！Gian， 快啲講咩事？而家去睇姜濤演唱會啊！突然間有飛，勁開心！我係2個鐘前揾你，一個零鐘前咋。我頭先食緊嘢嗰陣，今晚得唔得閒咯？我本身話我唔得啊，好多嘢做，但係諗下，要剪片，係啊，去咗先啦。